唔得？OK 啊？得 OK。咁多位早晨，歡迎嚟到柏斯環浸信會嘅主日崇拜。我哋一齊同隔離嘅弟兄姊妹打個招呼，要祝福大家。咁亦都歡迎咧，啱啱有幾位新朋友、新嘅面孔坐低咗，我哋歡迎佢哋，歡迎佢哋，歡迎佢哋。亦都有朋友帶咗朋友嚟啦，我哋都歡迎佢哋。咁我係代表教會咧，再講我哋嘅家信先。今日喺崇拜之後咧，有全教會祈禱會嘅，請大家預留時間出席。第二咧係關於4月3號同4月5號嘅星期五，我哋會有受苦節嘅聚會，提大家地點喺呢度，時間係10點。咁係星期五之後嘅星期日，我哋就會有第34屆教會嘅浸禮。係星期日晏晝2點，地點係 Bridgeton Baptist Community Church， 即係上年比較大嗰間。咁喺 Bridgeton 嘅，係晏晝2點，星期日。咁而浸禮嘅新蒲名單咧，下個星期我哋會公佈。下週有幾個聚會啦，咁提醒大家有執事會會議啦，有青團啦，有阿摩司團契。最後再宣傳一下，提大家咧去報名呢個教會嘅退休日。教會退休咧將會係4月11號星期六，係歡迎所有會眾報名嘅。咁時間將會係全日嘅時間啦，大概9點幾去到晏晝3、4點。咁地點係卡甸人嗰邊，所以都係喺南邊。咁如果有會眾係屋企有家庭嘅，有小朋友嘅，都可以報名嘅，因為我哋會預備安排有看顧小朋友啦，俾佢哋全日嘅活動啦，散佢哋嘅力啦。咁亦都會教會會提供午餐啦。咁而呢個退休咧係全教會嘅弟兄姊妹都歡迎參加，係讓到弟兄姊妹喺呢個退休日裏面可以靜落嚟，去操練一下點樣同神親近。去操練一下喺侍奉啊，喺靈命上啊，大家俾大家有機會咧學習點樣進深嘅。咁咧，所以歡迎全部弟兄姊妹參加，咁係有名額嘅。所以咧，我哋而家一路睇住報名嘅情況咧，之後就會開始再公佈個名額到未啦。咁暫時呢度報名係咁多，咁我將時間交翻俾你們。請大家喺呢個座位裏邊先安靜默禱，預備自己嘅心靈去敬拜神。上主嘅話，上帝嘅子民啊，你們要將榮耀能力歸給耶和華，都歸給耶和華，要將耶和華的名的榮耀歸給他，要敬拜神聖榮耀的耶和華。耶穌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讓我哋將一切嘅榮耀頌讚都歸翻俾佢，擁戴耶穌為王。
讚美來自萬方，擁戴耶穌為王。親愛嘅耶穌基督，我哋喺你面前俯伏敬拜，我哋宣認你係萬王之王，你係萬主之主。主啊，你配受一切嘅榮耀尊貴，你亦都係復活得勝嘅主。神啊，你掌管列國嘅興衰，你亦都掌管人心。喺呢個動盪紛亂嘅世代，我哋求你興起人屬靈嘅覺醒，真係讓人睇見主耶穌，你就係真正嗰位和平君王，係真正嘅救主。讓更多人歸向你，轉向你，經歷真正嘅自由同埋新生。我哋願人都向你悔改，尋求彼此嘅寬恕。我哋求你嘅公義、你嘅慈愛喺呢個世代能夠彰顯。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真係行喺地上。我哋求主賜下你所俾我哋嘅平安，你嘅信心，俾我哋嘅安慰同埋盼望。主啊，喺今朝早嘅崇拜裏邊，我哋求你嘅靈再次臨到我哋當中。你嘅話亦都成為我哋生命嘅指引，成為我哋生活嘅力量。我哋求你悅納我哋嘅敬拜同埋讚美，垂聽我哋嘅禱願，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祈求。阿門。大家請坐。我哋嘅神係聖潔公義嘅神，佢掌管正義同埋大權，唯有佢係至聖潔嘅主。下面一首詩歌，我哋會先用英文嚟唱頭嗰兩節，咁然後跟住我哋用中文繼續唱。Only a holy God， 唯有至聖真神。我先用英文唱。Who has conquered all the hosts of heaven? Who has stood make every king bow down? Who has can whisper and darkness trembles? Only a holy God. What other beauty demands such graces? What other splendor outshines the sun? What other majesty rules with justice? Only a holy God. 萬眾天軍都要服應父神，萬國諸君都向你叩拜。各處輕聲黑暗就要抖震，頌讚主他聖潔女聲。主方可救贖我罪由，愛子基督今已賜予我，讓我可稱他作阿父神，頌讚主他聖潔，是我不變的主。
會嘅年歷裏邊，今日係預苦期嘅第4個主日，咁即係話仲有3個星期咧，就係紀念主受苦為我哋嘅罪被釘十字架嘅日子。讓我哋一齊嚟到透過下一首詩歌去思想耶穌十架犧牲嘅愛。捨身十架，主你為我犧牲，誠然擔起我的憂患，背負我的痛苦。耶穌捨身為我的過犯受鞭傷，流出寶血救恩湧流，讓我罪得赦免，你被世人離棄凌辱，至死不退縮，喝下那苦杯，全然成就救贖。我主犧牲的愛，你為我的過犯，結合榮耀尊貴，放下捨身拯救，十架犧牲的愛，眾罪已得潔淨，你是路國君王，權柄尊貴屬你。耶穌捨身十架，主你為我犧牲，誠然擔起我的憂患，背負我的痛苦。耶穌捨身為我的過犯受鞭傷，流出寶血救恩湧流，讓我罪得赦免，你被世人離棄凌辱，至死不退縮，喝下那苦杯，全然成就救贖。我主犧牲的愛，你為我的過犯，結合榮耀尊貴，放下捨身拯救，十架犧牲的愛，眾罪已得潔淨，你是路國君王，權柄尊貴屬你。我主犧牲的愛，你為我的過犯，結合榮耀尊貴，放下捨身拯救，十架犧牲的愛，眾罪已得潔淨，你是路國君王，權柄尊貴屬你。聖經提醒我哋，各樣美善嘅恩賜同埋賞賜都係從神而嚟嘅，以後我哋用奉獻嚟到回應主嘅大愛同埋恩典。當我哋唱下一首詩歌嘅時候，如果大家已經預備好嘅，可以出嚟將奉獻擺喺奉獻箱裏邊。我哋亦都鼓勵大家喺網上奉獻嘅。我哋唱謝謝我主，大家出嚟。謝我主，願施恩醫治我，從未嫌棄，抱緊我入你懷。謝我主，願關心願體諒，常維護我，在恩典裏改正。謝我主，常垂聽我怒吼，無
有祝福沒咒詛。感謝我哋主，跟住請美潮執事帶領我哋禱告。我哋一齊低頭為獻金禱告，而今日嘅禱告禱文裏面咧，亦都會包括為戰爭中喺中東方面嘅戰爭傷亡啦、失去家園嘅禱告。真係天父，我哋感謝你，我哋感謝你係救我哋嘅主，我哋得到你嘅救恩係好豐足嘅，係我哋原本係不配嘅，但係我哋為着你俾我哋嘅救恩，讓到我哋得到重生，我哋心存感恩，將當中平日你供應俾我哋嘅金錢，我哋奉獻出嚟。主啊，我哋知道我哋所得到嘅唔係必然嘅，我哋感謝你，我哋求主你運用呢個獻金。亦都求主你悅納我哋嘅心意，就好似頭先講，我哋所得到嘅唔係必然嘅，就好似而家喺世界喺中東裏面有戰爭，我哋為到佢哋受害嘅向禱告，喺以色列同伊朗佢哋衝突嘅局勢，求你憐憫所有受苦嘅人，尤其係嗰啲活喺戰亂當中無辜嘅平民、無助嘅傷者、長者同埋兒童。你係避難所，求你遮蓋佢哋，免於驚恐同埋死亡，同嗰啲活喺恐懼之中鬥爭者同在。神啊，求你保護戰區嘅婦女兒童，求你為受傷嘅人預備醫療資源，讓到孩童有足夠嘅食物同埋庇護，遠離危險同埋暴力。求主安慰嗰啲因戰爭失去親人家園嘅家屬，喺恐懼創傷中賜下你嘅憐憫同埋安慰，醫治受傷嘅身體，釋放被俘虜嘅人，保護因信仰而受苦嘅人。求你保守喺中東嘅人民同埋主內嘅弟兄姊妹，喺戰亂中求你賜下平安智慧、信心同供應，堅固喺當地嘅醫生、援助工作者、牧者佢哋嘅服侍，喺主你保護中為受苦嘅人帶嚟醫治同埋安慰。喺呢個戰亂當中，求你興起屬靈嘅覺醒，讓人看見主耶穌你係真正嘅和平君王。求你喺戰火之中彰顯，讓許多人去轉向你，經歷真正嘅自由同埋新生。求你止息仇恨同埋報復嘅循環，讓人向你悔改，尋求彼此嘅寬恕。求你喺人心中一切嘅苦毒、驕傲、毀滅嘅意圖之中，軟化嗰啲執政掌權者嘅心，賜智慧俾各國同埋其他相關嘅領袖，令佢哋行喺你嘅公義同慈愛當中，帶嚟公正同埋持久嘅和平。求你憐憫垂聽，奉主耶穌基督嘅聖之名祈求，阿們。今日嘅正道咧會繼續宣講哥林多前書嘅，咁喺講到之前，我哋先讀一段嘅經文，係哥林多前書7章17到24節。請大家聽我讀出哥林多前書第7章17節。無論如何，要照主所分給各人的恩賜和神所召各人的情況生活。我在各教會裏都是這樣規定的。有人受割禮後才蒙召，他就不必除去割禮的記號；有人未受割禮前蒙召，他就不必受割禮。受割禮算不了什麼，不受割禮也算不了什麼，只要謹守神的誡命就是了。第20節，各人蒙召的時候是什麼身份，要守住這身份。你是作奴隸時蒙召的嗎？不要介意。若能獲得自由，就爭取自由更好，因為蒙主呼召的奴僕是主所釋放的人，蒙主呼召的自由之人是基督的奴僕。23節，你們是重價買來的，不要作人的奴僕。弟兄們，你們各人蒙召的時候是什麼身份，要在神面前守住這身份。跟
我係想同大家一齊再重複讀下邊有3節，而家打出嚟啦，17節、20節同24節，好唔好？請大家同我一齊慢慢讀出，慢慢讀入去。第17節，無論如何，要照主所分給各人的恩賜和神所召各人的情況生活。我在各教會裏都是這樣規定的。第20節，各人蒙召的時候是什麼身份，要守住這身份。24，弟兄們，你們各人蒙召的時候是什麼身份，要在神面前守住這身份。咁今日陳傳道同我哋講到嘅題目係你嘅處境就係神俾你嘅練功房。練功房嘅即係專工 ，thank you， 有冇專工？早晨，弟兄姊妹。係我問開 Jimmy， 你又問下你隔離個位嘅，你有冇去專工啊？你有冇去練身房啊？有冇？有啲冇你冇啊？咁遲啲先啊！邊個講遲啲先啊？大家成日懷疑我而家仲有冇去啊嘛？係咪？我有嘅，我每一日都有嘅，盡量每一日都有，應該咁講。就好在我都琴日冇去，因為琴日比較多嘢做。我每日都盡力去，因為我要 keep 住個身體，要喐得運行啊，做 fit 啊。如果唔係咧，好多嘢都做唔到啊。琴日特別忙咧，係因為大家知唔知道琴日我哋客浸有件喜事啊？知唔知啊？有個婚禮啊，感謝主嚇。咁琴日咧，除咗我哋弟兄姊妹互相恭喜一對新人，有好多人都恭喜我啊！知唔知恭喜我啲咩啊？咁我第一次咧喺澳洲，咁過往喺香港我都有訓練啊、講道不過就交俾Senior Pastor 去做簽字嗰啲嘢啦，係嘛？咁今次咧我搞好多嗰啲文件嘅嘢，好緊張，唔可以寫錯一隻字或者簽錯位咁啊，弊家伙係咪啊？咁咧用咗好多精神力量去搞結婚嗰啲程序，好開心啊，係咪？因為我特別去欣賞柏浸弟兄姊妹咧，佢哋即係我哋其中一個阿摩斯團契，佢哋好多人都去咗。咁佢唔係為咗哇有嘢食啊，喺度 social 喎，係因為咧大家一齊見證緊咧呢對新人咧喺神面前嗰個立志委身。對於整個群體，對整個婚姻觀咧，喺神裏邊咧嗰個學習同教導係好緊要嘅即係年輕嘅一代咧都明白唔係淨係話去俾錢揾個celebrant 嚟去搞場婚禮就得啦，係咪啊？即係結婚係我哋自己事，關其他人咩事咧？我俾錢揾個人過嚟搞咪得咯。我想講咧，你如果柏浸嘅弟兄姊妹咧，你揾我去證婚咧，我哋係唔使收錢。冇大嘅，不過當然啦，弟兄姊妹，我哋本身肢體連結係本身你都有份㗎嘛，我哋呢度係嘛？咁所以琴日我做完個證婚，我都同啲人嗰啲即係英文白人都話：哇，標準美啫啦！我話，即係，但我冇得遞卡片俾佢話，你同我多多介紹啦，我去揾多啲啦，咁唔使啊，因為我哋仲有即係一連串嘅聯繫者，即係我唔會，我同對新人都係咁講啦，我唔會淨係幫你證婚嘅，即係我之前同佢做一個婚前輔導送埋俾佢係咪？喺度爛所以大家即係真係要帶啲你身邊嘅朋友嚟，亦都即係不論咩年紀啦嚟緊要去結婚嘅知道我哋柏斯華浸信會就係喺耶穌基督嘅價值觀底下嘅委身婚姻嘅承諾嘅一個群體嚟。今日頭先Jimmy 就讀到哥林多前書第7章，邊個已經睇咗第7章㗎？我想問呢度有人名頭好乖，邊個睇咗第7章啊？點知7章一開頭講咩記唔記得有啲人會記得嘅，就係咁啱佢點解講咁
來唔係賣廣告啊嘛，就係講婚姻啊嘛。裏邊保羅喺度講話，哇，結咗婚啊，離唔離婚，離婚我係咪一個人啊，講一大堆呢啲嘢啦。咁牽涉好多婚姻嘅章節。咁你冇人應我人喺度領頭啊！我唔知道，如果你知道今日係講第7章嘅時候，你會唔會話：哎呀，今日講第7章講結婚婚姻啊，咁我唔返啊，因為我諗住都唔結婚㗎啦，咁樣係嘛？結婚唔關我事㗎，咁樣。我唔知會唔會咁諗咧？有啲反應咧。亦都有啲人咧會覺得哇嚟緊查考聖經睇聖經第7章啦，都係講婚姻啦。咁我哋不如唔講第7章咯，唔查第7章啦，因為我哋呢度唔係個個都係有家庭啊、結咗婚嗰啲啊嘛。有啲人會咁諗㗎喎，即係讀聖經咧就係咁跳咗去唔睇嗰度，因為見到個標題咧就咁樣講婚姻啊、獨身啊啲咁嘅嘢啊嘛，關我咩事啫？咁樣就跳咗去。不過提下大家，其實讀聖經嗰啲標題係之後加㗎喎，大家知唔知啊？唔係當時嗰個最初嘅聖經裏邊有嘅噃。我哋都係會咁嘅，有時會揀一啲位話呢啲關我事我睇，我哋會覺得即係聖經咧係一啲邊啲做邊啲唔做嘅嘢啊！我哋成日會有啲咁嘅概念㗎嚇。如果第7章覺得好複雜嘅，就話：哎呀又離婚再婚，又話守獨身啊，好頭痛啊，唔睇啦，唔諗啦。嗱，咁我哋今日咧就要打破呢啲咁嘅思維啊、反應啊。其實咧第7章裏邊咧，開頭你係即係知道睇到講話婚姻嗰啲，好似就係講婚姻啲規章。之後又講關於離婚啊、單身啊、再嫁咁樣。但係其實呢啲都係例子嚟嘅，大家要知，唔係重點嚟嘅。同你隔離都講，唔係重點嚟㗎。重點係啲咩啊？你哋有冇喺一啲商場？呢度比較少。以前喺香港呢啲商場咧，咩顏色店啊，咩就會有人喺度示範，切過嚟睇下，煮俾你睇啊咁樣。因為賣緊把刀啊嘛，咁佢示範切緊隻雞，你就係咁問佢：隻雞點煮啊？係咪咁樣切法就會煮到我哋今日白斬雞嘅一個最高水平啊？咁樣唔係啊，佢賣緊把刀啊，知唔知啊？所以其實保羅用婚姻做例子就係要示範，咪要講解一個更加大嘅原則，就係作為一個基督徒。無論我哋今日係一個咩嘅身份，係結咗婚定係單身，定係無論又係點咧，喺不同嘅處境咧，面對緊我哋人生問題咧，我哋都有一個好緊要嘅喺基督裏面嘅價值同埋一個理解嘅。今日我哋要讀17至到24節，係全章個7章嘅一個嘅樁柱嚟嘅，即係柱梁啊、梁柱啊。但係你會發覺，即係我哋讀古文，聖經係一個古文嚟㗎嘛。有陣時我哋睇嘅時候咧，如果跳嚟跳去咧，唔係咁容易睇見成個意思。但係我哋亦都係好中意斷章取義，因為我哋就抽咗出嚟，就即係你都知道，我成日都唔講金句主義呢啲嘢㗎啦，即係淨係抽1、2節出嚟咁啊，唔得嘅，你一定要理解埋嗰個嘅處境係啲咩。講婚姻同埋之後，你見到咧17同24節之後有講獨身，全部都係中間呢個17至24節一個中心原則嘅應用嚟嘅。所以保羅咧喺呢8節裏邊，因為頭先你聽 Judy 讀嗰8節裏面重複咗都3次，就係你哋讀係咩啊？係啦，呢度讀啊，各人。所以大家知道讀聖經，你見到有時啲標題我成日講，其實題目唔係最重要啦，標題唔係最重要係你有冇讀到入邊講啲咩？呢度唔係講婚姻學，亦都唔係講單身指南啊！點樣可以信耶穌？我跟住佢嘅指引，我就可以揾到另一半咧？冇呢啲咁嘅嘢㗎，聖經唔係咁樣㗎。但係裏邊佢不斷喺度回應緊一啲嘅處境、一啲嘅問題喺度。我哋呢度係講緊神呼召我哋點樣去忠心跟從佢咧？今日無論你係面對緊任何嘅處境或者你今日會講話，我唔希望
我係咁樣過嘅生活。或者你會話如果我今日改變到我某一個身份，我就更加容易跟隨主啦。嗱，保羅就提醒我哋唔係咁樣計。大家一齊讀今日嘅標題，同你隔離都讀你嘅處境。就是神俾你嘅功課。我哋禱告求主嘅靈臨在，讓你嘅道去提醒我哋每一個無論我哋生活喺任何處境，我哋知道你與我哋同在，教導我哋點樣去練好我哋嘅身體，夠 fit 並且要成長，奉耶穌基督名求。頭先講咗啦，不斷咁重複嘛，嗰3次啊嘛。講咗，如果即係大家閱讀理解比較強嘅人咧，即係 skimming and scanning 嗰啲人比較強，就即刻睇到呢3節出嚟啦，係嘛？就係頭先講咗，重複咗3次啊！所以第17節裏邊講嘛，主分給各人，叫各人按各人本身呼召而行啊！20節裏邊講咩？你蒙召係乜身份，就要守住呢個身份啊！你要清楚你嘅身份啊！跟住24節裏邊話弟兄們弟兄姊妹們你哋嗰人蒙召嘅時候係咩身份？同樣就係咁講啦，守住呢個身份咯，冇因為個處境變化，各樣嘅嘢你就跟住各樣嘢去變啊！一啲蒙召係作咩㗎？耶穌基督嘅門徒啊嘛，你要守住呢個身份啊嘛。有人就會有去理解嘅聖經就係話，喂，呢句説話保羅係咪話？我哋認命啦！我哋即係認命呢啲係你由細到大睇嘅電視劇多講嘅對白嚟嘅。認命啦，我都係咁樣。我個命咁苦，我認命啦，冇得變㗎啦。你係窮就窮啦，你單身就單身啦，係咪啊？你一世打工做奴隸就做奴隸啦，唔好有夢想啦，唔好諗住改變啊！保羅提醒我哋唔係啊，唔係咁樣諗嘢啊，唔係叫我哋認命啊。但保羅亦都要提醒我哋，唔係要去改變外面環境一個處境，我哋面對緊嘅嘢喎，亦都咧要阻止一種心態。我哋常有一種心態就係咧，我哋成日要諗要改變我哋自己某一啲嘅嘢，先可以跟從主。我哋要改變某一啲嘢，我哋先可以更屬靈。我哋要變咗我哋自己一啲嘅嘢，先可以跟從主，屬靈生命成長，令神喜悅。嗱，呢啲心態正正係哥林多人當時佢哋都有咁嘅諗法，佢哋就係哇，佢哋認識咗耶穌基督啦，佢哋跟隨佢啦，佢哋都想轉換下啲身份，改變下一啲嘅處境同狀態，然後佢哋先覺得能夠成熟。我哋今日讀嘅聖經，保羅喺呢度就話唔係咁嘅，大家一齊講唔係咁嘅。就話我哋邊度蒙召，我哋嗰度就係神俾我哋嘅練功課，唔係淨係等換咗我哋某啲處境變化，我哋先開始跟從主，而係而家喺呢度，即係一刻呢一個 moment。我哋就要爆啦，係咪？保羅就喺度用2個好具體嘅例子。我哋今日喺17至24節裏面有2個好具體嘅例子。第一個係咩啊？我哋喺呢度聽專業讀嘅時候，我都諗弟兄姊妹讀嘅時候咧，會唔會諗啊？割禮唔割禮，割禮唔割禮，哎呀弊啦，點算咧咁樣？係咪會諗？即係大家知唔知道其實割禮係啲咩嚟嘅咧？即係第一，我想問下邊個知道割禮係啲咩嚟嘅？舉手。冇人知咁嘅，又解釋一次。嗱嘅，我唔講個喺醫學上邊嘅詳細嘅描述啦。但係咧，簡單嚟講咧，割禮就係咧以色列人咧同神之間立嘅約嚟嘅，即係一個信仰嘅行為嘅守約，係一個表，即係代表咗佢哋記得同神嘅一個立約。咁咧呢個例子咧。就係割禮，第一個例子就係割禮同埋冇割禮啊嘛。所以咧，有割禮嘅人咧，就係必然係咩族裔嘅人啊？猶太人即係希伯來人咧，即係我哋
以色列人啦，大家共同㗎呢三樣嘢嚇。猶太人佢哋一出世幾日之後，佢哋必然會行一個割禮嘅，即係唔知嘅就係割包皮啊！大家清楚嘛？BB 割包皮，咁呢個係佢哋背景嚟㗎嘛。但係當時佢哋身處一個希臘嘅文化底下，一個環境啊，多倫多喺呢個希臘嘅統治，有羅馬人，有希臘人啊，嗰樣羅馬帝國人啊。佢哋你知唔知一諗起羅馬，你諗起咩啊？我唔知你諗起羅馬諗起咩啊？兵，仲有咧咁諗起啲咩啊？一柱柱嗰啲柱啦，係咪嗰啲 building 啊？羅馬建築啊，建築入邊嗰啲係咩嚟㗎？你知唔知啊？鬥獸場唔係嗰啲有個頂嘅，有頂，一片浴場嚟㗎嘛。有冇睇過一個電影叫《羅馬浴場》啊？冇喎，冇乜同我同年紀嘅係嘛？你之前係咪真係睇過係嘛？好笑喎，嗰套日本片嚟嘅其實，好笑。咁咧，佢哋最中意就係浸浴 relax 係嘛 ，spa 係嘛，哇！令佢成個人咧身心靈都舒暢。咁但係去到浴場就要點啊？要點啊？剝光豬啊嘛，點會點浸啫？咁佢哋咁其實頭先人講競技場都係嘅。我哋今日睇嗰啲咧，因為電檢嘅關係咧，即係喺競技場咧都會有個樹葉位，佢哋三個褲遮翻住，但其實應該係赤裸裸咁樣進入競技場㗎。咁佢哋就會全身赤裸喺公開場合。如果你係猶太人嘅時候，你赤裸裸嘅時候就會俾人見到咩啊？你有冇行過割禮咯？係咪啊？咦？你有割禮喎？小心啲指我呢樣子。你有行過割禮喎？係咪？咁你係咩人啊？猶太人啦。咁咧，嗰啲猶太人咧，當時為咗要融入希臘文化咧，但我真係有研究嘅呢個，佢哋真係走去做手術。咁你話割包皮係手術啫，係咪？點樣做翻手術？佢逆轉手術就係唔知點樣，唔講詳細啦，係嘛？總之就做完手術咧，就好似未割包皮咁樣嘅，冇行過。點解要咁辛苦咁去做咁多嘢啊？佢要攞走呢個痕跡，佢俾人一睇見佢話：哇！你同我哋一齊都係呢度嘅人喎，希臘人喎，係咪啊？但係好得意喎，有班外邦人嘅信徒又調翻轉喎，佢哋諗嘢。佢哋冇行過割禮嘅，佢哋喳臨就走去卜期就做翻個割禮，調轉佢哋。咁保羅知道就開始就講：喂，你哋冇行割禮嘅，係唔係信仰唔夠認真去反問？咁叫佢哋諗下嘛，唔係啊你唔好受住外在嘅壓力去做割禮先得㗎你唔好諗住有割禮先係真正嘅信徒先得㗎。好有趣啊，係咪啊？同一間教會兩班唔同嘅人，大家平時唔講，但係原來大家裏邊嘅理解都係好唔同。有啲係專登走去整翻俾人睇見冇割禮，有啲係專登走去行割禮，但係背後都係一個問題，就係佢哋覺得要改變自己一啲表徵、一啲身份，就可以解決咗一個佢對於信仰一個屬靈嘅問題。好回應非常直接啊！受割禮算不得什麼，唔受割禮算不得什麼，只係要遵守咩啊？佢提醒大家，你唔係要行翻舊嗰套嘅613條誡命啦，猶太人啊，你唔係咁樣要去守，係你要去愛神，要去愛人啊！愛作一符號，唔係重點啊！你今日嘅身份係忠心喺神嘅命令裏邊。我哋今日已經，就算我哋今日去健身房你邊個健身房有 SPA 㗎？我屋企附近嗰個有，好正咁樣。但係我哋都會着翻條泳褲先落去啦，係咪？但係我哋就話啦，我哋今日唔會再討論有冇割禮，因為我哋今日讀聖經唔會再，割禮關我咩事啊？咁樣，我哋真係跳咗嚟啦，唔諗。跟住你哋望見 pastor 真係好啊！你咁專心去服侍主，我都要專心啲。我要成為，我要去讀神學，我哋要咧受訓練去成為傳道人，我先至係服侍主啊嘛。我要改變呢個
主啊，係你個 level 先係服侍主，我哋唔係嚟嘅，我哋平民百姓啦，唔使去服侍主嘅傳福音㗎，係咪？你辭咗份工啦，辭咗份工去做傳道人咧，先係服侍主喎，係咪啊？有啲人又諗啦，我哋移民啊嘛，你揀邊個地方移民咧？今日揀澳洲係咪啊？澳洲好多教會嘅喺度，基督徒又多係咪啊？哇！真係柏斯就好，即係呢幾年我即係嚟到柏斯，發覺真係周圍都係教地方教會啦，即係直頭去到好多好大嘅添，即係相對10幾20年前我喺悉尼咧見到嘅咧已經又一個進展，其實好有祝福，好有呢個興旺。咁我哋就話啦，我哋去一得多基督徒嘅地方啦，咁我哋俾其他基督徒去愛我啊嘛，關心我啊嘛，咁啊弊啦。其實調翻轉就係今日 Rachel 祈禱嗰個就係有啲治亂嘅地方、落後嘅地方、未得之民嘅地方，嗰度反而嗰啲人先跟隨主更加興旺、更加緊貼。好多時候咧，你會見到歷史就係好多地方咧話咩國教啊、又成啊，個個都話我係基督徒嘅時候咧，但係唔係真係活出基督門徒嘅樣式嘅時候咧，多數啲靈性都會低落㗎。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反而啲地方逼迫你嘅時候啊，哇！啲人就經歷主啊，真係哇感受過耶穌基督嘅真實啊！但係我哋好多時就會話，我去嗰度基督教啊，安全嘅地方我哋先跟隨到主嘅，多數都唔係嘅，多數都懶閒啊、安逸啊，然後自己玩樂啊，然後咧喺教會裏邊咧就搞事啊，即係喺度搞埋啲同世界一齊嗰啲，即係又係嗰啲你鬧我鬧你啊，互相即係上個禮拜我哋講過嗰啲啦，係咪？有啲人就話：哎呀，我生咗 BB 啊 ，newborn baby 啊，等咗3年之後先服侍主啦。等3年，其實係你湊 BB 都係一個服侍嚟㗎。但我常常經歷過就係好多弟兄姊妹咧，嗰幾年咧其實好辛苦，因為佢哋覺得即係唔係湊 BB 辛苦，湊 BB 都係好開心、好感恩。但係佢哋神呼召佢哋要做啲嘢咧，唔做咧係好唔安樂㗎，大家知唔知？等咗結婚先啦，我結咗婚之後先服侍主啦，等咗畢業先啦，讀完書啦，考完試先啦，改變咗我出嚟做工先啦，我先服侍主先得閒啦。大家知道讀緊書嗰啲人就會嗌話：我交 project 啊，交功課好唔得閒。但係讀完書之後咧會點啊？係啊，我同我女都咁講。你如果話你忙咧，就其實你要知道你就係一個鍛鍊，就係好好安排時間，到你第日咧係更加精彩嘅，知唔知啊？保羅話唔係咁樣計，你唔係因為換咗你嘅處境，你冇咁忙，你先去忠心服侍主。係而家呢一刻，你依個處境就要去學習同經歷去服侍主。拍一拍你隔離嗰個，而家就係啦。第二個例子咧，佢就係用到奴隸啊！哇！大家就會諗啊，奴隸做咩啊？你話我就係奴隸，我聽到，我冇聽錯啊嘛，我好靈嘅隻耳，你唔好成日聽講嘢，乜都聽到嘅，撳手機嗰啲掣我聽到，講俾你聽。即係咧，我哋知道其實係好遙遠嘅，係嘛？今日冇奴隸制度啦，係咪啊？你冇睇 Amazing Grace 咩 John Newton 嗰啲啊？睇啊，100幾年已經廢除啦奴隸啊，但係歌仔都有得唱啦，係咪啊？死唔記得咗點唱添？做奴隸，許冠傑啊，咁啊可唔可我唱啊？撈得慢咗添，係嘛？許冠傑啊，我屋企有隻碟啊，前呢個聽我播下好聽嘅，專登買幾隻攞到嚟呢度慢慢享受。當時我哋會覺得今日我哋冇奴隸制度啊，但係咧羅馬帝國嗰個年代，你知唔知係咩啊？好普遍嘅，1半以上嘅人口都係奴隸。奴隸就冇咩啊？冇自由，失自由，係嘛？佢嘅身體屬唔屬於佢㗎？佢嘅時間屬唔屬於佢㗎？佢嘅婚姻屬唔屬於佢？可以結婚㗎喎，佢哋你知唔知啊？你睇電影都有啦，即係喺奴隸同奴隸結婚啊嘛，跟住3年嗰啲都係奴隸嚟㗎嘛。冇睇咩？你哋睇下啲好睇嘅。佢哋有個主人咁佢哋就喺佢哋個家宅裏面咧要跟住佢，係咪好同你哋
你話唔係啊？我而家今日都冇自由啊，我都冇時間，我都賣咗啲時間俾我老闆啊，係咪啊？做老闆嗰啲話，其實做老闆先辛苦，好忙㗎，我冇自由，係咪啊？冇時間，跟住湊仔嗰啲話係咪啊？我由朝到晚都睇住細路，我冇自己時間㗎，係咪啊？奴隸啊，奴隸啊！保羅就同呢班奴僕嘅信徒就講啦：你哋今日雖然係肉身嘅奴僕，但係你喺主裏邊係自由人。大家一齊講自由人。你又唔係轉會嗰啲啊，唔係踢波轉會啲自由人啦。同時咧，對自由人講，你哋雖然喺社會上邊係自由人，你哋唔係奴隸啦，但係你係基督裏邊嘅奴僕。兩者喺神裏邊其實冇分高低嘅，亦都唔係要去因為你哋嗰個嘅身份本身有嘅身份去決定你嗰個社會地位，而係你哋同耶穌基督嗰種嘅關係。然後保羅就講咗佢啲21節佢話：若果能夠得以自由，就求自由更好啦。當然嚇，佢都回應少少個處境啦，即係冇人想做奴隸噶嘛，係咪啊？保羅唔係叫人咧去甘心去接受成世人做奴隸嘅。肉體頭先講咗，其實肉體嘅奴僕啊或者奴役咧，其實本身喺神嘅旨意裏邊咧，都係唔合理、唔合神嘅旨意。所以佢咪話咯，你能夠去脫離呢個奴僕制度，你都脫離啦。但係唔係叫我哋去嗰一刻你做奴僕，你信咗耶穌就我得自由啦，主人，我信咗耶穌啦，你死啦，插死佢，唔係咁啊嘛。唔係要改變個處境，而係要認識到、認知到屬靈嘅成長係需要神呼召我哋喺個處境裏邊。然後保羅就講咗一句好緊要嘅提醒，上個禮拜我哋都有得到提醒嘅，你哋去讀開始。點解？各位，我哋係被重價買回來、贖回來，係基督嘅寶血。今日我哋已經冇俾任何嘢去管轄我哋，係嘛？我哋今日亦都冇一個奴隸制度嘅。尤其是喺澳洲，你試下講下呢啲，即刻俾人拉啦，係咪？俾人告啦，未拉嘅。但係我哋其實生活裏邊，我哋好多無形嘅主人，即係我哋覺得嗰啲嘢係控制住我，即係覺得我哋冇得揀啊，好沮喪。我哋生活咧冇出路啊！我哋奴隸即係又攞佢幾首歌出嚟唱㗎啦，係咪啊？我哋哇手機哇有 message 啊，哇好焦慮啊！老闆係咪今日一人一立咗例啦？係咪啊？即係放咗工就唔準有 WhatsApp 啊嘛，係咪啊 ？message 收嘛，你可以有權睇啊嘛，係咪啊？我得唔得？我幾時都睇嘅，你知唔知啊？咁啊，跟住同事今日讚你一句説話啦，係咪啊？哇！你係精神奕奕啦，但係咧佢夾你兩句咧，你點啊？你話成晚瞓唔到啦。其實某程度上你同佢同事嚟啫嘛，點解你會俾佢嗰一句説話，你嘅反應會咁大咧？帶住你去走咧，月尾啦，邊個人月尾要去計數㗎？或者兩個禮拜要計數嗰啲㗎？交數啊，使唔使㗎？其實而家可能唔使交俾老闆，唔使交俾上司，係咪啊？你自己個壓力啊，對住堆數，你會係咁話咩啊？夠唔夠數啊？夠唔夠數啊？咁個月，凡事都可行，但無論哪一件事，我都不受他管轄。上個禮拜第6章裏面講到，保羅今日喺第7章呢度再次提醒我哋重價買回來，唔需要俾呢啲嘅管轄，因為我哋學習一樣嘢，只係服侍一位主。如果你好清楚你人生真係服侍耶穌基督，你其實喺任何處境底下，你都能夠看得透。跟住好精彩啦！雖然我哋今日冇讀第7章嘅開頭講婚姻同埋後邊嘅單身嗰啲嘢，但係我哋知道婚姻同埋單身都係練功課嚟嘅。保羅咧一開頭喺呢度，即係對哥林多人咧寫信俾佢哋嘅時候咧，就提呢樣嘢提醒佢哋，我哋係咪佢哋有啲人提醒佢哋，有啲人就問啊，有啲人問佢哋話咩？我哋係咪應該唔結婚咧？甚至有啲已經結咗婚嘅，因為嗰個配偶唔係
係跟隨主，唔係信耶穌嘅我哋係咪應該要離婚咧？上個禮拜都講過啦，係嘛？即係唔係上個係嘛？即係佢哋去召妓咁樣，竟然有啲人因為可能就係有啲婦女，佢哋覺得跟隨主咧親近配偶咧係唔乾淨嘅嘢嚟嘅咁樣，咁所以佢就有呢啲咁嘅觀念咧，就要潔淨咁啊！哎呀，好啦咁樣，就先近屬靈咧，咁佢哋好多啲嘅誤解，好多錯誤嘅佢哋自己嘅理解。呢個問題嘅背後，其實同頭先保羅一直都講緊嗰個國禮同埋嗰個奴僕個問題，奴隸嘅奴隸係完全相同心態嘅，就係當我哋改變咗某一啲我哋嘅身份同埋我哋嘅處境咧，就先可以親近神，先會 upgrade，先會升格，先會屬靈啲。呢個就係普遍我哋人咧會去諗嘅嘢。當時哥林多人都係咁樣諗，然後保羅就講一句。唔係咁樣計算嘅，佢對結咗婚嘅人去講話佢話唔好以為離婚或者分房獨居係更加屬靈嘅選擇唔好咁樣諗。婚姻唔係屬靈成長嘅障礙，係咩？其實係屬靈成長嘅練功房嚟嘅。望一望你老公老婆，如果有喺度嘅話。我哋日日一齊做 gym 啦，同佢講點解啊？我哋呢個預苦期，我哋每日要學咩啊？我哋要提醒大家要每日要克己啊嘛，唔係為自己啊，要為對方我哋嘅弟兄姊妹啊。我哋講啦，易可弟兄姊妹，我想請你食飯啦，容易可10零20蚊請你食飯容易啊。對翻自己嘅配偶，有時啱揞住一啲嘢，點練啊？嗰個2頭肌、3頭肌，我唔練啊！好攰啊，係咪？你要練嗰個今日好攰嗰嚿肌肉就係咩啊？我要學習饒恕啊！唔饒啦個衰佬，係咪啊？饒咩啊？等佢自己跪玻璃，我先再同佢講嘢。佢今日唔跪玻璃，我唔會同佢講嘢嘅。唔好意思，各位弟兄，我係扮演咗女性角度去講嘢啊，係嘛？耶穌教導我哋唔係要饒恕1次，係饒恕幾多次啊？70個7次，你估真係70次咯？一早用晒啦，70個7次係咪啊？749唔止啦，用晒啦啲 quota。其實呢個係一個象徵啊，喺個7749，即係嗰啲猶太文化都係好過癮嘅，即係講話7749就係無限啊，perfect number 啊嘛，好到啊，係咪冇嘢啦 ？OK， 咁啊點樣啊？我好軟弱啊！嗰個人同我朝夕相對，我唔想對住佢嘅時候點樣？婚姻就係神設計俾我哋一個打磨我哋嘅地方係咪話要換咗你個配偶先開始熟嚟我先舒服啲先冇交嗌係咪？唔係，喺呢段關係裏邊就係呢一刻同埋婚禮咪同佢講話，你哋喺神面前要立志立約，呢個唔係淨喺 legal 上邊、法例上邊嘅，你哋係合法夫婦，你喺神裏邊要去立志。講嗰日就話我願意係咪啊？到你，我常常同啲弟兄姊妹講，愛咧係要你成世人不斷去學嘅，係咪？不斷去磨練。有時你去到某一個位，你先知道咩叫真正嘅愛啊！你年青嗰啲係荷爾蒙嘅愛嚟嘅，就係大家明唔明啊？荷爾蒙，哇！我好愛佢咁樣。但係你真正喺婚姻裏邊，你係知道嗰段關係你要學習，唔係需要話哎呀單身嘅又話我幾時先可以揾到另一半咧？我幾時先可以結婚咧？我係咪要結咗婚先夠屬靈夠完整咧？唔係可能你嘅禱告係咁禱告，求神俾你結咗婚，你先係服侍主。但我想講呢個主會糾正你㗎啦唔係嗰個唔係一個條件，係呢一刻我哋就要跟隨主。喺35節裏邊，佢講到一句説話，佢話呢句説話要對你哋有益嘅，唔係要限制你哋，係要叫你做合宜嘅事，以致你哋唔好分心。你哋要對主有忠誠。之後佢有講到即係都有講單身嘅，單身係一件禮物嚟嘅大家如果今日就單身嘅都知係咪啊？小
子係咪啊？夜晚11點鐘去做 gym，然後12點鐘先去24小時開嘅超級市場買嘢，好靜冇人，好舒服，幾正咁樣。周圍啲後生仔話：我今晚去睇星啊！好好喎，我標出去同你睇星咁樣。去露營啊，周圍去，好正係咪？少啲牽掛，我哋一齊睇星，好專心愛主一齊靈活嘅空間呢啲係咪懲罰啊？唔係懲罰嚟嘅喎但係有陣時人又會覺得自己好孤單、好寂寞，係咪？其實喺孤獨裏邊，你更加能夠親近到主，更加人練好你喺主裏邊嘅功力。所以咧，如果單身嘅弟兄姊妹喺你嘅處境，其實神都係俾你一個練功房喺裏邊唔係要等到有人陪你，你先能夠忠心。不過其實你喺教會群體裏邊大把人陪你啦，係咪？喺單身裏邊，你更加能夠忠心。其實保羅佢自己嘅呼召都係好精彩嘅，係咪？佢能夠更專心。所以無論我哋今日係已婚、係單身嘅、係離咗婚嘅、喪偶嘅，喺保羅裏邊係一個好清晰嘅信息。各人蒙召嘅時候，你係咩身份？你要喺神裏邊要守住呢一個身份。你唔好諗住二人成為一體，你係結咗婚，有啲嘢等我另外個配偶去做，我自己係空嗰啲時間唔使做，我就可以專心服侍主啦。幻象嚟嘅呢個，你啲家務係沒有止息㗎。你唔好諗住配偶係會幫你洗晒衫、抹晒地公平㗎，我哋係咪？但係你會發覺喺個公平底下就係好多嘢做啦，係咪？唔好咁樣諗，你要喺呢個指示你已經清楚，神賜俾我哋有呢個身份，我哋一齊去面對，或者我自己去努力去靠住主去改變我心態，再面對每一個處境、每一個困難嘅時候，每一個我唔中意喺而家咁嘅情況底下，你察覺到神與我哋同在，唔係我哋有啲咩着數舒服，即係去到嗰個地方真係好舒服嘅，主啊，我喺度搭幾座棚俾你啊，去拜你啊，唔係要呢個。我哋去到邊個處境，我哋都能夠敬拜神，我哋都能夠舉起我哋手，主啊，我降服喺你裏邊，你係我生命嘅主。人生一切而家面對所有嘅困難、處境、難題、挑戰，喺我生命裏邊都唔係最重要，因為我哋相信你與我同在，你嘅杖、你嘅光安慰我、帶領我、指引我。我今日有信心行喺你裏邊，一步一步行喺你裏邊。讓呢刻我哋諗諗，我哋有冇一直覺得我哋而家有啲嘢我哋好唔妥，覺得唔理想啊，唔喜歡啊，我唔中意，捱苦奴隸，唔係我哋想要嘅處境。或許係我哋好貼切嘅就係我哋日日見嘅我哋嘅配偶、我哋嘅婚姻，或者就係喺保羅呢度論述嘅處境，我哋覺得好孤單，我哋單身，或者係我哋嘅工作，我哋覺得我哋唔應該係喺呢份工作裏邊，點解要咁樣捱？或者喺我哋嘅社交朋友圈子裏邊，我哋會有時講，我唔想係咁。主啊，我想你改變晒呢啲嘢，我先認真去跟從你。但係保羅今日同我哋講，唔需要咁。神喺邊度呼召我哋，就係我哋練功嘅地方。喺呢度，我哋要學習克己，我哋要學習愛人，我哋喺呢度要去忠心服侍主。讓我哋慢慢喺個位度一齊起立，以回應歌去回應主，以禱告嘅心一齊去唱詩歌每一句嘅歌詞，同主講。
磨練我哋，讓我哋成長。我哋係基督嘅奴僕，讓我哋將我哋嘅生命都獻翻俾我哋主。我唱回應詩歌，呢首詩歌用華語唱嘅，我的生命獻給你。獻上生命給最愛的耶穌，完全順服，完全降服，因你恩典是我的一世風靡，你的聖召沒有懷疑，我的生命獻給你，背起十架跟隨你，願你的榮耀彰顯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記你如何為我捨命，耶穌我愛你，喜樂地跟隨你，獻上生命給最愛的耶穌，完全順服，完全降服，因你恩典是我的一世風靡，你的聖召沒有懷疑，我的生命獻給你，背起十架跟隨你，願你的榮耀彰顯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記你如何為我捨命，耶穌我愛你，喜樂地跟隨你，賜給我屬於你的夢想，帶下你，我獨路在天上，賜給我奔跑不停的力量，如鷹展翅上騰翱翔，我的生命獻給你，背起十架跟隨你，願你的榮耀彰顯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記你如何為我捨命，耶穌我愛你，喜樂地跟隨你，獻給你，背起十架跟隨你，願你的榮耀彰顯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記你如何為我捨命，耶穌我愛你，喜樂地跟隨你。各位拍站嘅弟兄姊妹，我哋要知道，好清楚知道今日主嘅信息提醒我哋，唔係要等個處境滿意啦、變咗啦，我哋先去決定跟隨主，而係呢一刻我哋被主呼召，我哋就要去忠心跟隨主。當我哋頭先喺唱回應歌之前，我哋聖靈帶領我哋已經出現咗一啲嘅我哋面對緊嘅困難，我哋同主講好難，我唔想做呢個動作，但係原來主嘅安排就叫我哋去呢個位去做呢個動作。主會扶持我哋每一個。當我哋感覺到有啲辛苦同困難嘅時候，禱告，用頭先嘅詩歌禱告，主啊，我嘅生命獻俾你，我背起十字架跟從你，我要去榮耀你，彰顯你嘅生命。叫我哋唔好忘記你點樣為我哋捨命，你以重價去贖回我哋每一個。
所以當我哋再去面對我哋各種嘅處境困難，我哋想去等，我哋嘅禱告代禱事項只係想要轉工，我哋代禱事項只係想要揾到另外一半，我哋禱告事項只係想我哋嘅兒女健康成長，我哋嘅禱告只係想環境好啲，我哋呢一刻先係開始認真跟隨主，認真嘅服侍。各人蒙召嘅時候係咩身份？仍要在神面前遵守住呢個身份。讓主呼召我哋每一個獻上生命給最愛嘅主耶穌基督。獻上生命給最愛的耶穌，完全順服，完全降服，因你恩典是我的衣食豐溢，你的聖召。冇懷疑嘅弟兄姊妹，以禱告嘅心舉起個手向主降服，一齊呼求唱。我的生命獻給你，背起十架跟隨你，堅定我哋嘅信心，展現在我生命，榮耀你嘅生命。不要忘記你如何為我捨命，耶穌我愛你，喜樂你賜俾我哋屬於你嘅夢想。給我屬於你的夢想，帶下你國度如在天上。賜俾我哋每一個，賜給我奔跑不停力量，如鷹展賜俾我哋力量，賜俾我哋力量，屬於你嘅夢想。賜給我屬於你的夢想，帶下你國度如在天上。俾我哋每個人有力去行啊！多謝主，如鷹展翅上騰。生命獻給你，背起十架跟隨你，願你的榮耀彰顯在我生命。不要忘記你喺十字架上面救贖我哋每一個。耶穌我愛你，喜樂你跟耶穌我愛你，耶穌我愛你，喜樂你跟隨你，耶穌我愛你，喜樂你跟隨你。主啊，多謝主你，讓我哋去記得你呼召我哋每一個。喺我哋有意無意底下，你不斷咁吸引我哋，提醒我哋，讓我哋承認，我哋好多時都可能期望一個更好嘅處境、更理想嘅身份，先開始去跟隨你。主啊，幫助我哋，就讓我哋而家面對緊嘅，不論我哋喺家庭裏邊，喺我哋嘅工作嘅環境裏邊，喺我哋校園裏邊，我哋都要去學習克己。學習愛人，忠心侍奉主你，賜我哋力量，一齊行呢步，一小步係有氣力嘅，因為你與我哋同行，奉耶穌基督名求，阿們。感謝主，感謝主，我哋俾啲掌聲，我哋主耶穌基督，佢嘅救贖，佢嘅愛，佢嘅恩典，多謝主。我哋仍然站立喎，咁啊。提一提下個禮拜咧，我哋咧有個 Jimmy 同我哋咧去見證分享，咁經歷咗好多嘅唔容易嘅路程係咪啊？同埋你太太添喎，係咪一齊分享？係
係咪？我賣廣告真係會嚇。咁啊，記得下個禮拜咧更加早少少翻嚟咧。如果你帶朋友翻嚟喎，好嘛？咁啊，我下個禮拜會講少啲，俾多啲時間佢講，好嘛？咁啊，為專兒同埋阿朱姐去禱告，好冇？咁俾翻個對白你。以為有神秘嘉賓，好我哋崇拜今日結束，就請大家仍然站好啦，一齊唱3、1頌。讚美唱眾神賜厚恩，地上萬靈同讚祝神，萬眾天軍應和眾唱，三一自尊杯手中央。請研習啦，請陳傳道宣告神嘅賜福。主嘅靈喺我哋身上，佢用膏抹我哋每一個，叫拍浸去將耶穌基督嘅福音去帶領去感染身邊每一個有需要嘅人，差遣我哋宣告被擄嘅要得釋放，受壓制嘅要得自由。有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同團契，常與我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大家請坐。有段咧禱告聯絡嘅時間，之後我哋會有茶點，彼此嘅交誼，互相嘅祝福分享。有需要禱告服侍嘅都可以